好，早晨，大家好，我係 Moody，專業喺公司醫療危疾同埋強積金啦。咁咧，今日咧就係講一個咧關於又係講故仔時間啦，講一個驢仔跌落井嘅故事嘅。好，咁井咧，大家見到呢個字咧，諗起啲咩咧？會唔會諗起啲成語，譬如係井底之蛙啊？井井有條。仲有咩啊？井有條。係啦，好聰明啊，就係落井下石啦。咁咧，我就想講個故仔。井有條啊！都得。咁咧，我今日講嘅故仔咧就係有一日咧，有個驢仔咧就係唔小心啦，就跌咗一口枯井入邊喎。咁佢就受咗傷，咁佢個農夫咧就聽到個驢仔咧喺度喊，咁佢就絞盡腦汁就想救翻佢上嚟啦。咁但係咧過咗幾個鐘頭之後咧，個驢仔都仲喺度即係喊緊，即係救唔到佢上嚟。咁呢個農夫咧就決定放棄啦，佢年紀都咁大啦，都唔值得咁嘥時間去救佢出嚟啦。咁於是咧農夫咧就請嚟呢啲左鄰右里去幫下手啦。不如就將呢個驢仔快啲幫佢解脫啊，活埋咗佢就算啦咁樣。咁咧就所以啲農夫嘅鄰居啦就每人就攞個鏟啦，就將啲泥土咧就慢慢咧咁樣倒入嗰個井嗰度咯喎。咁當呢隻驢仔咧知道自己嘅狀況咧就好慘，即係初覺得好慘啦，仲喺度喊啦。但係出乎意料之外咧，隔咗一段時間咧，呢隻驢仔咧就竟然係靜咗落嚟喎，因為佢就諗緊。呢個緊張關頭時，佢就靈機一觸，咦，原來咧嗰啲泥土咧每次打落自己個背脊上面咧，其實佢應該咧用力揈開呢啲泥土去嘅，咁然後呢啲泥土咧就會跌咗落去嗰個井嘅地下度，咁樣咧大家咧就將佢個一路倒啲泥落去啦，咁佢一路揈落去，咁佢就慢慢咧就踩翻啲泥就企翻上去啦。咁所以佢就決定咧，無論咧啲泥土打到佢背脊有幾痛啦，無論係幾絕望都好啦，佢都唔好驚，就係唔好放棄。咁咧，其實故事最後咧，當然呢個驢仔係雖然係傷痕累累啦，不過佢最後咧都係即係憑住佢一步一步咁樣就可以跳出翻呢個枯井嗰度重見天日啦咁樣。咁其實咧打喺驢仔背脊上面嘅泥土咧，其實就好似我哋每日嘅犯嘅錯咁樣啦，即係就算係傷痕累累，咁其實我哋都係會有逃出生天嘅機會咯。咁有時我哋做生意咧，即係難免都可能跌入呢個枯井入邊啦。咁可能有啲各式各樣嘅唔同嘅泥沙啊，就會打到佢哋身上啦。咁其實咧要脫困嗰個秘訣咧，就係將啲泥沙咧揈咗落嚟，然後企翻起身。咁所以咧，就算跌咗去最深嘅枯井都好啦，其實我哋唔放棄咧，都可以即係好安然咁樣去脫離呢個困境咯。咁其實就咁睇，好似要活埋呢個舉動啦。咁但係因為咧佢即係呢隻驢仔咧嗰個態度嘅諗法唔同咗啊。咁其實咧嗰啲泥沙原本係活埋佢，其實實際咧係幫咗佢，亦都係改變呢個命運嗰個要素之一咯。咁所以如果我哋咧係用一個沉着穩重嘅態度去面對困境咧，咁其實呢個即係呢個危險咧，往往就係嗰個助力嚟㗎啦。咁所以一切即係其實都係即係源於我哋啦。即係如果遇到困境，我哋可以試下諗下放低一切嘅得失，跟住就繼續勇往直前嘅。咁同埋咧就建立呢個信心，即係同自己講翻係唔會即係唔使放棄嘅咁樣，咁就可以咧喺呢個枯井之中去突破出去揾翻自己嘅天空咁樣咯。咁我今日嘅故事係咁多，多謝大家。好，多謝阿 Moody 嘅分享啦。好啦，議程5啊。